大家好，又係我馮學榮老師啦。好，我會同大家示範下點樣駁個並聯嘅電路。咁並聯嘅意思咧，即是咧個電路咧多過一個啦，最少有兩個啦咁即係兩個圈啦，一個圈、兩個圈或者三個圈都得㗎。我再駁多啲燈膽。OK， 咁啲電啊主電流咁樣流出嚟，咁個讀數叫 A1啦，跟住分支出去啦，咁其實好明顯啦，大家都估到嗰個關係啦。咁所有分支電流嗰個數值加埋去，梗係等於主電流㗎啦。點解啊？數字講啊。嗱，例如呢度有500粒電子流，有500粒電子流啊咁流啦。咁嚟到呢度有200粒電子行上面，咁有幾粒電子行下邊啦？咁咪300粒咯，係咪？講一次500粒電子流，嚟呢度200粒打橫行，咁300粒咪向下行，係咁簡單啫。OK， 咁我哋試下駁咯喎。OK， 睇咯喎。嗱，2粒電池啦，2個燈膽，咁跟住呢度另一個燈膽我哋駁咯喎。好啦，快手啦，你駁過好多次㗎啦。OK， 鉗住，好鉗住。咁呢個電路因為一陣我會駁個安培計喺中間度電流，咁所以我唔好擺死埋一齊，分開。咁中間條電線晾住啦，翹埋啲電線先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個燈膽着咯喎，得埋呢個第一個電路啦。咁第二個電路由呢度分支出嚟，第二個電路好鉗住，鉗住。咁大家預計下邊呢個燈膽會光啲定暗啲啊？哇，答得好，梗係光啲啦，之前教過㗎嘛，呢個燈膽一個燈膽嘅電咗1份，兩個燈膽電咗2份。咁我試下咯喎，嗱，並聯有個好處嘅就係嚟呢個燈膽壞咗，咁我哋望下上面燈膽會唔會着呢？嗱，我扭鬆佢真係壞咗啦，扭啊，咦，上面仲着嘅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咁即是大家唔會互相影響啦。嚟我屋企個雪櫃壞咗，我個電視機仍然可以開着㗎。如果串聯就唔同啊，串聯一個壞就全部着唔到㗎。咁我扭翻實去啦。哇，好光啊，得嘛？咁又係㗎。嚟講呢個燈膽壞咗，呢個係兩個串聯㗎。咁大家留意我扭鬆佢啦，一扭，咦，兩個都熄晒，但係下邊嗰個仍然着嘅喎。咁呢個串聯嘅壞處啦，就係一個燈膽咧死咗咧，另外個燈膽都着唔到㗎啦。好，咁如此啦，我夾下邊啦。好。再睇翻主電流點駁？駁喺呢度，個安培計駁喺呢度，呢度點駁啊？好，嚟咯喎！呢個正極嚟嘅，咁我哋篤落個紅色正黑色負，我哋掹起呢條線，掹，咁篤落去啦，正，跟住揾條線駁翻入嚟，負，夾翻過嚟得㗎啦。咁燈膽會着㗎喎，係啦，着晒啦。好，我哋睇一睇個電流幾多？好，大概係0.35啦，0.35啦，0.35 A 咯喎。好，呢個係主電流啦，得嘛？咁我還原咯喎，掹翻條線出嚟啦，插翻落個插度就得㗎啦。好，跟住我駁呢個位啦，分支2啦 ，A2 啦，即係駁喺中間呢度啦。OK， 點做啊？掹條線出嚟咯。呢個係負極，我駁負極呢個位啦。黑色負啊嘛。嗱，你一駁錯咧，支針就發咗去另外一邊就冇讀數㗎啦。你知自己駁錯，咁調翻轉正負得㗎啦。OK， 嗱，安培計一定係駁喺同一個圈入邊㗎，即係串聯咁駁啊。咁樣篤落去咯，篤。OK， 嗱，同一個圈下邊係第二個電路。好，睇下讀數幾多咯喎。兩格仔即係0.1 A 啦，0.1 A 啦。好，跟住還原啦，掹翻去先，係。跟住我哋度第3個電流啦，即係 A3啦，即係另一條分支啦。咁即是係呢個位啦，呢個位，
咁呢個位點做啊？掹條線出嚟咯，插個安培計落去啦，唔好亂插啊。OK， 掹線。咁呢邊係近正嘅，我哋插落正度。插落正度。咁跟住呢個負嘅，駁翻個完整電路。咁你駁啱個燈膽一定着㗎。OK， 咁又睇讀數啦。咁個燈膽會光啲㗎嘛？燈膽光啲，咁個電流梗係大啦。頭先個電流0.1，而家咧，哇，4格即係0.2啦，得嘛？好，還原啦。跟住我哋度下嗰個伏特啦，即係個電壓。我哋之前都做過啦，我哋知道嗰個電池咧，兩個電池嘅電壓係大約3V 啦，一個1.5啊嘛。OK， 紅色正黑色負，唔好駁錯。好，咁嚟啦。電壓我哋駁呢個係正嘅駁正啦。呢度係正㗎嘛，呢度咪正咯。咁我駁咯喎，正。記住唔好駁喺個電路入邊啊，要駁喺出邊另一個電路。好，睇讀數。兩個電池讀數係大約3啦。2.9啊，大約3啦。咁跟住我又駁唔同嘅位啦。OK， 嚟咯喎。咁我就咁鉗住就得㗎啦，其他嗰啲鉗住攞讀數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好簡單㗎咋。OK， 我就咁兩個鉗住攞讀數，我鉗住呢兩個位咪攞呢個讀數咯。咁紅色正黑色負，正負啱啊，鉗落去啦，鉗邊個位一樣㗎啦。OK， 咁睇讀數啦。1.1度啦，因為呢個唔係新電池啊，所以個讀數未必1.5，同埋呢度咁多鉗咧，嗰啲電阻啊，又生鏽啊，啲有阻力，咁所以個電壓未必係1.5㗎，1.1啦。咁如果兩個燈膽咧，我駁錯咗，係梗係啦，駁錯咁啊，梗係熄咗啦。好，嚟一次，係啦，係掹錯呢條線，係呢條線先安培，先係伏特計㗎。啱啊，正常啦。所以點解我拍呢個段片俾你睇咧？你唔睇你唔識駁㗎啦。睇住都會駁錯㗎嘛。兩個燈膽着嘅，咁我鉗住呢個位，一鉗我咪度緊兩個燈膽嘅電壓咯，係咪？電壓大家估係幾多啊？係啦，大概應該係3㗎啦。OK， 咁睇啦。頭先兩個電池咧就2.9，而家2.5，咁實係啦。頭先講過點解啊？因為總有啲能力，佢有好多生鏽噶嘛，啲位啊生鏽啊，啲鉗又會用咗佢個能量啊，咁所以未必係2.9或者3咁靚嘅數字，但係接近就得㗎啦。好，最後我哋度埋呢個單一個燈膽下邊個電路嘅電壓啦。OK， 掹線先，掹起佢，係啦，呢條抽出嚟。OK， 呢條抽出嚟，跟住我度呢個啦。OK， 就咁篤落去得㗎啦，因為你就咁篤落去已經第二個電路嚟㗎嘛，呢個第二個圈嚟㗎嘛，係咪？咁紅色正呢邊正啊，咁我篤落去啦，交叉篤啊。OK， 哇，仲衰。太多鉗啦！個電壓大概2.2啦OK， 好。咁我哋做啲總結啦。好，睇翻啲數字先主電流咧頭先大概度到0.3啦。咁上面個分支啦。啲電流嚟到呢度分開，上面上分支0.1，
咁下分支你估到幾多啊？0.3呢落分支咗0.1，咁下邊梗係0.2㗎啦。因為0.1加0.2C 等於主電流0.3，兩個分支電流加埋就係主電流啦。跟住電壓啦，呢個讀到大約3V 啦，咁每一個大概1.5啦。雖然實質度到爭少少1.3、1.4，因為入邊啲鉗啊、啲電線咧都有電阻㗎，都用咗啲電㗎。咁下邊個電壓頭先大概都度到2.5啊，都接近3啦。咁所以咧好清楚咯喎。自己翻去温書啦，唔係就亂㗎啦。好，再見。